我哋嚟到上饒站，今日行呢個叫咩啊？爆鼓灣係啦。我哋而家啱啱開始起步，就開始入去行呢段路啦。好，正式出發！叢林側邊一路沿途咁樣去到嗰個道古灣嗰邊。今日都有啲風，所以唔係咁辛苦。沿途欣賞下風景先。8分鐘去到個博物館啦，有個牌寫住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去第一個古窯文化啦。呢個窯聽聞係做呢個石灰啊，做石灰啊，呢度有得講嘅。不過好得意喎，喺個水邊竟然有個石。我帶着被身體中的行李，猶如尼羅河底，經過幾道閃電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確定是不是這裡。我哋行咗8分鐘到。我看到幾個人站在一起，他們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腦袋，沒有機會返回去。直到我聽見一個聲音，我確定是你，和你曾記得我帶來了臨界的消息，可我怎麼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場相遇。我記得這裡是片樹林，後面有個山坡，山坡上的棗樹，每當秋天到來，我們把棗裝滿口袋。我記得除了朋友，我還做過你的叔父，你總喜歡跟在我的屁股後面，只是為了那幾個銅錢。左邊嘅文化館啊！我記得我們曾是戀人，後來戰爭後
的笑。他和我讲了很多关于你成长的故事，在星空另一端，思念从未停止，如同墓碑上的名字。要问我最亲爱的人，我最好的玩伴，时空是个圆圈，直行或是转弯，我们最终都会相见。在城市的某个拐角处，在夕阳西下时，在万家灯火的无一扇窗纱里，人们示意着相聚。快来抱抱，快来抱抱我，快来抱抱，快来抱抱我，我终于找到你。呢個應該係打谷機啊！嗱，你頭先見到嗰個橋啊，海邊嗰個橋就咁樣，我真係揾石仔嚟堆翻咁樣嘅嘢。快來抱抱我，我終於找頭先我哋個封住咗落唔到去，但係呢度做翻個模型出嚟啊！嗱，呢度有啲講解啊，呢度附近嘅環境講解啊。嗱，呢度介紹下大廚房。好啦，我哋呢個文化館呢個都屬於最後一個單位啦。有養豬就有養牛，養牛嘅地方。咁呢條村呢就係咁多啦。好，暫時我哋睇到呢度先，一陣間我哋繼續。好啦，我哋喺博物館度行翻出嚟，有一個叫做碼頭仔咧。呢度介紹一啲大魚啊、紅蟹啊咁樣。咁嘅伸延出去嘅海邊應該好靚。呢個都係紅樹林位咯，係伸延咗長啲出嚟。係咪好正呢？老婆呢度環境好正，但係唔敢喺度住。打風就真係好驚，行得出嚟呢個位350。呢個紅樹林區。繼續，我哋沿途咁一路再行前啲咧，有好多以前荒廢咗嘅屋咧，都已經係風化晒、冧晒嘅咧，絕對做唔到重建，太耐呢啲。而家前邊嗰啲咧已經係新村嚟嘅，啲村冇再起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再繼續行。好啦，我哋行到第一個又再分岔路口啦。咁我哋當然唔會向上行啦，我哋繼續沿住呢條松林徑直開，一陣就會出返去海邊㗎啦。
積月累，冧晒咯。呢啲又係做唔到保育嘅呢啲屋。好，我哋喺呢度再嚟，我睇睇先啦。我哋喺呢個再分岔路，再沿海邊左邊繼續去。有牛喎，估唔到呢度有牛出現喎，見到咧，匿埋咗喺草叢嘅。好，繼續出發。以前啲屋一樣有露台。好啦，等等先。呢度可以放飛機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另一段路啦，崎嶇少少。你是遥遥的繼續前進。深夜到屋里的燈，我是孩童啊，走在你的眼眸。你是明月清風，或是你照拂的夢，見與不見都一生與你相擁。而我將愛你所愛的人間，願你所願的笑顏，你的手我還是再見，真真正正山路。明天，如果說你曾苦過我的甜，我要活成你的願，願不完啊，願永遠啊，這生是每我哋行多3個字左右咧，應該到達目的地嘅啦。好，我哋經過完呢條山路先再欣賞。沿住個叢林山路一路好崎嶇咁落到嚟個海邊啊！出邊就應該我哋要去嘅目標嚟啦。係啦，一陣間
係出到去呢個出口會望到呢非常之靚嘅，嗰啲山路真係要小心啲，比較崎嶇。咁最好着對行山鞋嚟啦。好啦，成功嚟到啦！暫時搞唔清方向。呢度好靚，好正。好，我哋暫時影住咁多先。
好啦，我哋要離開啦，已經黃昏啦，行返出去都要一段時間啦。如果唔係入黑咧，就睇唔到路噶啦，比較麻煩嘅。好啦，條片暫時嚟到呢度先啦。好啦，太陽日落啦，開始。我哋今日嘅旅程沿途行返出去，結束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坐返巴士。一陣間咧會返去呢個西貢碼頭嗰邊，落車啦。咁今日成個旅程咧圓滿結束，好開心。不過有啲熱啊。如果下次有人想去啲地方咧，可以唔使着咁多衫，曬就唔曬嘅，好多叢林。不過個路程行得都有啲熱。好靚啊！個環境幾靚。好啦，喺呢度正式講拜拜啦〜